每日隨機鎖匙盤，呢條鎖匙夠晒新鮮新收㗎，難得。上到嚟呢個新鴻基540尺嘅超靚2房半單位，呢個開放式廚房咧，絕對係非常之深㗎。咁見到啦，呢個工作空間都十分充足，星盤都夠大。咁而且呢個位置咧，隻窗嘅窗台位咧，都仲可以擺好多調味料之類嘅嘢。咁望下個客飯廳啦，咁其實咧呢度客飯廳望出去咧係一個向東南嘅坐向啦。咁基本上就係望住一大片嘅海景，再加埋我哋而家嘅將軍澳創新園。咁遠處咧，其實就係成日話，嚟緊將軍澳仲有個新區啊，137區，其實就喺嗰邊，都幾遠嘅，搭的士都要跳到50幾蚊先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啲房間嘅位置啦噃。咁其實咧，呢隻2房半嗰個半房咧都幾大間嘅，但係我哋睇咗浴室先。咁呢個咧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啦，仲要係一個有窗明廁嚟嘅，咁所以絕對係一個靚間隔。睇下個儲物室有幾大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話做功能房咧，都絕對係大到有突㗎啦。咁仲要咧，上面係有分體式冷氣機喺呢度嘅。咁如果做書房或者雜物房咧，絕對係擺到超多嘢。咁而主人房同埋另一間客房咧，都係向同一方向，向翻呢個東南方位。咁見到啦，放完一張4尺嘅大床咧，放埋衣櫃咧，都仲有好多位可以走動，就算有工作平台都唔阻埞嘅。咁仲有冇埋客房啦，亦都係業主做晒家私喺度。呢個單位租又得，買又得，唔知你會點樣揀呢？